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嗱，其實好耐冇出片啦，咁即係新年就同大家拜個年啦。咁其實我亦都有收到好多人就問我，點解唔出片啊？即係幾時會出片啊？咁其實某程度真係自己懶嘅，亦都唔係話唔願意去出片嘅，只不過有時候咧，即係見到一啲 topic，即係講好定唔講好咧，就好，唔知，即係總之多個諗法嘅時候咧，即係俾啲嘢阻礙嘅時候咧，就會令到我唔係好想出片㗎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即係講一講，好耐冇講嘅經濟問題啦。嗱，咁其實咧，澳門經濟數據咧，咁政府就不斷話，即係比之前好咗啊，點樣點啊。咁其實我哋最在乎嘅，當然即係除咗澳門嗰啲所謂嘅數據之外咧，係更加在乎我哋嘅資產價格啦。即係例如我哋樓價，或者我哋嘅貨幣購買力啊之類嘅嘢，先至係我哋即係作為一個市民更加集中嘅嘢嚟嘅。咁但係你話要去到樓價會唔會升？咁其實唔淨係澳門即係呢一個小型蚊型經濟可以單一去決定嘅。嗱，咁點解經濟問題唔可以成日講咧？咁第一，你講得多即係就悶啦，係咪先？咁第二咧就係你講咗冇用，都係廢話嚟啫，我覺得。咁其實即係近呢兩三年疫情之後咧，你都見到無論澳門又好，中國又好，啲經濟一直都係即係向下行嘅。咁每個人都覺得，經濟幾時先會好咧？係咪一直都唔會好咧？因為你都見到好多外資啊，咁抽走咗中國啊，甚至香港、澳門啊，好多外資都冇咗嘅。即係無論台灣資金又好啊，日本資金又好啊，美資啊，咁其實你都會見到好多資金外流咗嘅。咁但係其實資金外流係因為國家嘅政策問題啊，定係因為啲某啲因素咧？咁其實有某部分絕對係因為一啲法治上面嘅問題啦，即係政治上面嘅問題啦。咁但係實際上即係其實80-90%咧都唔關呢啲事嘅。最核心嘅問題咧，都始終都係你喺呢一個地方即係盈利嘅能力大唔大嘅啫。咁即係之前嗰幾年啦，無論比特幣啦，定係 AI 啦，咁其實你都會見到好多資金咧係流向咗去美國嗰邊㗎。咁當然中國嘅 AI 亦都係有一定嘅能力嘅，咁但係你真係講即係啲熱錢點樣去湧嚟湧去啊？咁肯定係行過去美國嗰邊嘅，因為佢嗰邊先係AI 最 hot 嘅一個地方嚟嘅。咁所以咧，你都會見到無論澳門好啦，香港又好，定係中國都好咧。咁其實亦都唔係話經濟十分之好嘅。咁好多人就會問啦，咁其實咩時候先會好咧？係咪先？咁但係點解你又會知道經濟咩時候會唔會好咧？咁其實咧其實如果你有讀經濟學嘅人咧，咁其實你好清楚有樣嘢，呢個世界一定會有經濟周期嘅。咁呢個經濟周期咧，咁即係佢會有比較衰退嘅時間啦，然之後會有比較即係中期階段會向上啦，或者總之佢會平緩向上或者平緩向下啦，咁樣理解啦。咁我哋即係過去嗰幾年一直都係平緩咁向下嘅，咁所以咧其實你只需要有少少即係 common sense 啦，冇話經濟學嘅知識啦，咁你都會知道佢去到某一個位，佢就會開始慢慢向翻上行噶啦。咁但係點樣先至可以去釐定到佢開始向上行咧？咁其實當然係要睇好多唔同嘅數據啦，例如啲資金係點嚟㗎？然之後啲資金係點樣走啊？例如你要睇農產品價格，咁佢究竟係下跌咗啊，定係上升咗啊？然之後再睇翻佢工業品產品升定跌嘅。咁其實咧，你可以睇翻中國嚟講啊嚇，咁佢2024年咧，佢農產品咧係跌咗10幾個 percent 嘅，接近15% 以上嘅。然後咧，咁你都會見到點解農產品價格跌咗之後咧，咁你又會見到工業產品亦都會跌嘅。點解會咁樣咧？以中國為例咧，其實中國咧係有3億到9億嘅農民同農民相關嘅人士啊，咁所以咧，如果農產品價格下跌嘅話咧，咁好直接地佢哋嘅收入就會少咗噶啦，因為佢哋唔係打工噶嘛，
即係佢哋嘅收入就係講緊佢哋種咗幾多嘢出嚟，然之後賣翻去個 market 嗰度，然後佢哋先會有收入嘅。咁如果佢可能今日係種橙嘅，佢拎過去個市場嗰度賣，佢上一年呢，佢可以賣10蚊一斤嘅，今年佢淨可以賣8個半，咁等於呢，佢嘅身家就即係佢嘅收入呢，突然之間就冇咗15% 㗎啦。咁當然呢一個係一個平均數據啫喎。咁有啲人呢，就少得更多嘅，可能佢少咗一半收入嘅，有啲人可能佢淨係少咗10% 5%，即係都會有咁嘅可能性啦。但係呢，你最終就會反映出去個市場上面呢，你就會見到啲人嘅錢少咗。咁然之後呢，嗱，咁當你農產品價格下跌呢，咁啲人少咗買工業產品啦，因為都冇咁多人買嘢，即係啲嘢冇咁值錢啦。咁即係啲農民亦都話，我唔買住啲農具啊，然之後亦都唔買住工業相關嘅一啲嘢，係啦。咁佢工業產品亦都會下跌嘅。咁但係呢，嗱，你要明白喎，錢呢就不斷喺度印出嚟嘅。然之後呢，政府仲話要減息，咁你就會可以想像到啲錢喺度流嚟流去啦。咁啲錢流咗去邊度呢？其實大家都好清楚嘅。嗱，呢幾年你會見到比特幣又升啦，然之後呢AI 又升啦，跟住之後貴金屬又升啦。咩貴金屬？即係啲金銀銅啊啲，全部都俾人吹到爆晒㗎啦。然之後呢，咁去到 AI 嗰度呢，又會即係啲內存啊、啲 RAM 啊，全部嘢都話要升價嘅。咁點解佢哋會升價呢？其實核心問題唔係供求問題，純粹係因為啲錢流嚟流去嘅啫，因為啲錢冇出路啊。咁啲錢冇出路呢，咁佢流完去貴金屬就流去比特幣，然之後又流去 AI，反正就喺一個 pool 入邊流嚟流去。咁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呢幾年呢啲房地產都唔係咁好嘅，即係中國嚟講啊。咁所以呢，佢啲錢就一直都喺度，但係佢呢就流唔到落去個房地產嗰度。咁但係呢，其實就已經係可以睇到好多跡象㗎啦，就可以睇到呢，中國嘅房地產呢將會喺即係今年2026年啦嚇，2026年開始，我嘅睇法就係大概係8月到10月呢一個期間開始呢，即係房地產會開始回暖㗎啦。咁當然呢個只係一個叫做開始回暖啦嚇，即係唔係話佢會砰一聲向上，仲未去到呢個週期，要再去到呢一個週期呢，起碼要過多3年㗎。係啦，即係講緊係我之前有睇過我啲片嘅人呢，就一直同你講2030年附近呢，先至會開始叫做熾熱，係啦。嗱，首先搞清楚復甦同熾熱係兩個概念嚟嘅。咁但係你係咪即係你買一樣嘢，你究竟你要選擇喺回暖嘅時間買啊，定係你要選擇喺熾熱之前嘅一段 period 買呢？咁就好取決於你嘅投資策略啦，係咪先？嗱，如果你係長期投資嘅，即係你係買嚟自用啊，然之後你即係有啲閒錢嘅嗰啲人呢，咁其實你係唔會選擇去到熾熱階段先會去泵嘢嘅，即係先會泵啲水落去嗰度嘅。咁當然啦，會影響房地產嘅一個核心嘅概念都係政策啦。咁政策係乜嘢呢？就係佢嗰個房貸利率啊。究竟會唔會降息呢？即係會唔會減息呢？嗱，呢啲都係好重要嘅。咁當然仲有其他嘅政策啦，例如嗰啲咩印花稅啊、咩轉讓稅啊、噼里啪啦嗰啲嘢啦。咁其實你就可以即係我會預期到啦，你會見到2026年嘅8月嗰個附近呢，就開始會釋出一啲政策㗎啦。咁然之後你見到啲政策之後呢，咁呢之前你會見到一大堆政策呢，咁房地產呢一直都係唔會有任何嘅即係刺激嘅，其實因為佢本身就係冇錢，即係啲唔係話冇錢，啲錢冇興趣入去呢一個 pool 嗰度。咁你點樣去執呢？咁啲人都係唔會想入去嘅，除非係即係好剛需嘅人咯。咁由今年即係2026年8月開始呢，咁就唔同啦，個景象會唔一樣㗎啦。嗱，我之前即係上一年呢，都會同你講，你真係好剛需。咁然之後你見到，如果你睇開嗰啲樓，咁啱算佢有啲價格，佢係低過即係個市場價格，即係10% 或者有折讓啦，咁樣嘅情況下邊咧，你可以選擇入嘅。咁其實你如果係上年買咗，
你今年亦都唔會有話好即係損手爛腳嘅情況出現嘅。嗱，即係正如我所講啦，係咪先？即係但係你買咗佢唔會升，但係佢亦都唔會跌得好勁。呢一個就係點解話嗰段時間，即係就算你上年買，你亦都唔係話唔買得嘅原因啦，係啦。咁但係你今年就唔同啦。嗱，點解差一年個資產價格亦都冇乜太大分別？咁會有分別呢？係咪先？咁但係因為有啲人就會覺得我持有住呢個資產，佢就係成本嚟嘅。咁持有住成本內，咁佢又唔想租出去自己即係點講啊？純粹係當定期存款咁樣嘅人呢，咁佢就會覺得我買咗個咁樣嘅資產喺度，然之後呢，咁佢租出去亦都唔係話好好租，咁就會導致呢，佢唔係好想去買呢個資產嘅。咁但係其實你會見到澳門嚟講啦，如果你而家呢一刻嚇係講而家呢一刻，你買咗層樓，咁然之後你選擇將間樓租出去，咁其實亦都唔難嘅。而家個租務市場亦都OK 嘅，個回報，亦都唔差嘅。咁所以呢，呢一個時間你已經可以開始考慮去即係去物色一啲優質嘅資產啦，係啦。咁優質嘅資產，咁然之後你就去到真係你即係點講？去到8月10月，你先開始叫做即係購入啦，都未遲嘅。咁你唔需要去到而家呢一刻，因為始終都仲有成半年有多嘛，係咪先？咁當然你係咪話一定要8月10月買，亦都唔需要嘅。咁只不過係嗰個時間開始復甦啫。咁復甦呢，佢通常可能仲會有大概1年嘅緩衝期嘅。咁你亦都可以喺呢段時間去考慮，睇下有冇啲適合自己嘅資產去購入啦。咁當你即係買咗呢啲樓，咁你自用又得，然之後租出去個租務市場亦都 OK。咁然後呢，咁政府亦都有可能會再推出一啲即係優惠嘅措施啦，例如減息啊之類嘅一啲政策嘅。即係銀行亦都會推出一系列嘅方法咧，去試下可唔可以即係幫一幫個樓市嘅。嗱，咁樣嘅情況下邊咧，就會即係個樓市會相對地會回暖一下嘅。咁當然即係有啲人就會話，咁但係你澳門個出生率咁低，咁邊人買樓啊？係咪先？咁好老實同你講，一個地區買唔買樓咧，通常都係取決於即係喺呢個地區嗰20%有錢佬嘅啫。即係究竟佢啲資金係會擺翻入去定期存款啦、AI 啊，定係股市啊，即係諸如此類，或者貴金屬啊呢啲嘢。咁其實咧，嗱，你貴金屬嗰啲基本上即係無論比特幣定貴金屬嚟講咧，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勁嘅泡沫嚟㗎啦，即係係啦，總之佢唔會有上漲嘅幅度㗎，可以咁樣講。咁但係你話黃金會唔會再跌翻落去2000蚊、3000蚊？咁我可以老實同你講，根據我對歷史嘅理解咧，黃金佢升咗上去咧，即係佢會跌，但係佢唔會跌到你所理解嘅嗰個數㗎啦，佢會一直喺。即係我會理解佢3000幾4000蚊，佢都會喺呢個附近徘徊㗎啦，即係一直都喺呢個數字徘徊嚇。咁然後咧，咁當一啲資金會想喺個即係而家嘅市場入邊咧回籠翻去即係房地產市場嘅時候咧，咁你係一個用家又好，或者你係一個投資者都好，咁你就要開始諗啦，喂！樓唔係好似點講啊？唔係好似買股票咁噶嘛？唔係話你想買就可以買噶嘛？因為樓就係一個咁神奇嘅嘢嚟嘅，佢係有佢嘅稀缺性存在嘅，所以先至會有炒樓呢樣嘢存在嘅。即係而家即係你覺得賣大街嘅一啲即係樓盤啦，咁其實喺熾熱嘅時候咧，你係一屋難求㗎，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嘅。咁所以你唔可以單純就從一個價格去理解樓市啦。不過咧，嗱，我想強調一個即係一個 point 咧，就係並唔係因為房地產要上漲所以經濟好啊，而係因為經濟轉好所以房地產會好。呢一個好重要嘅，即係我而家講緊就係無論中國又好，香港、澳門都好，咁佢咧個經濟就已經去到一個
叫做復甦嘅階段㗎啦，即係喺今年嘅年尾啦，即係8月到10月之後啦，咁經濟開始逐步回暖㗎啦。咁但係佢係咪話砰一聲會向上就肯定唔會嘅，因為你唔會好似美國咁有個 AI，然之後砰一聲就開火箭咁樣啊嘛。咁但係咧嗱，美國個 AI 咧就一樣都好似個泡沫咁嘅。咁雖然佢開咗火箭，但係佢篤一下就會爆㗎啦，係啦，就好重要嘅呢個信息。AI 呢樣嘢咧，點解話篤一下就會爆咧？嗱，老實講，就算咧係叫做即係當其時嘅第一次工業革命啦，即係嗰啲咩蒸汽機啊、紡織機啊呢啲嘢，嗱咁簡單嘅結構，佢要投入到生產，然之後到盈利，佢哋都講緊20年到30年先至可以有一個叫盈利嘅渠道出嚟㗎。即係首先佢哋要整到呢個 product 出嚟啦，然之後咧佢整完出嚟之後咧，仲要賣俾呢個市場，然之後咧仲要啲人可以接受到嗰個價格，即係會達到市場均衡啦、價格均衡啦，同埋呢個叫做規模經濟啦。咁要去到呢一個程度咧，咁其實啲產品先可以賣到出去嘅。咁但係嗱，你而家 AI 都係幾年啫嘛，幾年貨仔。咁當然有啲人都會去選擇買佢一啲訂閱啊，試下用佢一啲 function 嘅。咁例如但係其實最主要都係寫下曲啊、問下 Excel 啊嗰啲咩廢嘢嚟嘅。簡單嚟講，佢幫唔到你乜嘢㗎。就算佢而家話 Open Cloud，佢話好似好勁咁幫你多個助理做嘢，咁又點啫？你咪當多咗一個廢，即係唔係好勁嘅人，多咗一個唔會攰嘅人，佢會幫你處理一啲手板眼見功夫嘅嘢，係啦。咁佢會唔會為你帶嚟好實際嘅經濟利益咧？其實係唔會㗎，係啦。咁你仲要攞啲即係 AI 訂閱 API 去即係養住佢啦，仲要開住部電腦養住佢啦。咁其實成件事係唔合理嘅，即係你係預期內佢唔會有咩錢可以賺到啊。咁佢無論喺而家叫做影片生成又好啊，然之後佢所有嘅 AI 應用都好啦，咁佢亦都唔會有一個好實質性嘅盈利俾你睇到啊。佢最多就係叫幫助你可以更加有效率做一樣嘢，咁但係佢完成度亦都唔係話好好嘅。咁樣嘅情況下邊咧，嗱，首先大家要明白下，需求唔係創造出嚟嘅，有時候。咁當然有時候需求係可以被創造啦。咁但係喺 AI 呢個層面上面咧，你係會好，即係你認清楚個實際情況之後，你就會見到其實好多嘢你唔需要揾 AI 㗎，係咪先？你自己可以做到嘅，你好多嘢可以自己都可以揾到翻嚟嘅。咁最緊要係，就算 AI 佢真係收你錢，然之後點都好，係咪先？咁你仲有本地模型可以做喎。嗰啲係完全唔使錢嘅喎，你只需要自己屋企有部電腦都可以行到喎，即係唔係太差嘅電腦。嗱，咁樣嘅情況下邊咧，咁其實 AI 注定係一個泡沫嚟㗎啦，即係按照佢而家呢個市值嚟講嚇，咁佢始終佢嘅資金係會回流到更加有盈利能力嘅一啲即係行業啦，係啦，例如即係我所理解嘅一啲生物科技啊。一啲機械上面嘅電子零件啊之類嗰啲，即係實體經濟嘅嘢嘅，甚至係我所講嘅房地產，亦都可能會有一定嘅受益嘅。咁去到呢一個層面上面咧，咁即係各行各業叫做由一個叫做即係獨角獸嘅概念咧，咁佢就會慢慢去回歸翻一個平穩啲嘅。即係市場增長啦。嗱，咁你會見到而家即係嗰啲股價，即係AI 嗰啲股價，其實都已經回調咗好多㗎啦。咁其實係人類，大家都好清楚，即係唔係人類嘅，其實有少少投資概念嘅人，搭過好多年雞棚嘅人，你都會知道嘅。咁你搭個雞棚出嚟都係為咗即係揾水嘅啫，係咪先？咁其實你知道嗰個係棚嚟嘅啫嘛，佢唔係真係起樓㗎嘛，係咪先？咁雖然佢同你講，係㗎，我哋喺度一直起緊樓㗎，咁但係實際上面大家都知道發生咩事嘅。佢冇錢賺，佢吹到去天花龍鳳都冇用你嘅世界。同埋你而家嗰啲咁嘅大模型咧，即係擁有佢嘅公司太多啦。
即係有OpenAI 啊，即係微軟啊，然之後 Google 啊，Meta 又有啊，然之後 XAI 又有啊，即係馬斯克嗰間佢又有，咁其實有4間嘅。咁但係其實你睇翻全世界嘅一個概念就係永遠咧就淨係會得2個陣營存在，即係永遠嘅就係即係到如果一樣嘢成熟嘅情況下邊啦嚇，即係例如做芯片嘅，當年咧就淨係會剩翻 Intel 同埋會剩翻AMD 嘅，然之後咧咁去到ARM 架構咧就會變成咗剩翻高通同埋剩翻 Apple 或者台積電，咁佢就專門做嘅。然之後台積電就會得三星同佢做競爭，永遠得2間嘅咋，係唔會有超過2間咁滯嘅。嗱，咁樣嘅情況下邊，你會見到 AI 咁，其實佢係一個好初步嘅階段啦。佢到時候咧會到即係會搞到一啲公司會爆雷啦。咁佢同你講，我個 AI 賺唔到錢啊，點算啊？係咪先？咁然之後咧，咁佢嗰啲股價就砰一聲又會向下跌㗎。咁市場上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AI 應用咧，即係都有即係衍生出嚟嘅。咁但係其實佢最終咧係會俾一個超勁嘅 AI 助理，即係好似個叫做咩啊 Iron Man 嘅嗰個助理咁嘅樣，佢就會變成咗你可能手機嘅一個助理，即時可以幫到你，或者你戴隻手鐲，然之後佢就可以答到你問題，類似咁樣嘅情況出現嘅。而唔會係而家你又要唔知裝個 Apps，然之後又要點，即係呢啲絕對唔係最終會見到嘅嘢嚟嘅。咁其實大家都知道未來大概係咩樣嘅，老實講。咁然之後佢而家就同你講我要整一個咁樣嘅 AI 應用，然之後咧好似好方便，咁實際上面咧佢收你錢，但係實際上你揾 LLM 即係大模型去做咧都可以去做到出嚟嘅，只不過可能冇佢訓練得咁靚仔啦，係咪先？咁但係最終呢一啲嘢都係會俾一個超強嘅模型，砰一聲就同你講，我會搞掂晒㗎啦呢啲嘢，而且唔係一個嘅，會係1到2個嘅，係啊，2間公司會互相競爭嘅到最後。咁其實咧我都預期呢條片唔會有好多流量㗎啦，咁但係咧點解會拍呢條片？純粹係我自己想即係 share 下一啲我嘅見解啦，同埋信息啊，即係俾一啲真正有睇開我呢個頻道嘅人啦，係啦。咁我相信即係呢一啲片嘅流量當然比唔上啲咩政府又乜，而且我呢個頻道亦都即係冇出片好耐啦。咁但係咧純粹為興趣啦，我做呢個頻道而家嘅諗法就係咁。當然你問我會唔會繼續出片，其實我係會想繼續出片嘅。咁只不過有時候真係即係呢個環境啊，即係令到即係我唔係好想去出片嘅。即係喂大佬一陣就話某人即係就咩講句乜嘢就話俾人拉咗，係咪先？跟住之後咧香港嗰個乜鬼又俾人困住咗20年。喂大佬，即係我純粹係為咗即係同大家分享下我嘅睇法。咁但係咧而家我哋呢個環境咧就令我覺得，喂大佬，我吹下水啫，吹下水可能會 take 呢個 risk 喎。咁當然我唔係話想要去即係踩佢哋條紅線，我亦都唔係咁嘅意思。咁但係咧，你有時候你踩咗佢條紅線，你唔知啊，呢個先係核心嚟㗎。即係無啦啦佢可以以言入罪嘅，即係唔好話我啊，係咪先？即係就算其他 YouTuber，咁佢都可以因為即係講多幾句覺得叫做即係對某一個企業即係不滿，係啦，佢做咗啲乜嘢，全澳門市民覺得好不滿嘅。咁但係佢可以因為喺個頻道嗰度講咗一啲嘢，而且佢都係唔係話100% 嘅。佢當然佢講嘢亦都有叫做戴頭盔㗎啦，已經叫做。但係咁樣嘅情況下邊咧，我哋呢一個司法制度依然係會即係判咗嗰個頻道嘅人咧係有罪嘅喎。咁樣嘅情況下邊，喂大佬，我作為一個 YouTuber，我出片嘅，咁我係會覺得好恐懼咯，老實講。
我係會覺得，喂，大佬唔係言論自由嘅咩？咁究竟言論自由個界線喺邊呢？有時候好難拿捏㗎。嗱，好似論盡嗰邊，論盡又收個皮啦。然之後呢，嗱，澳門咁多個頻道，即係真係講時事嘅頻道啊嚇，每一個呢，即係入罪，然之後叫做俾人搞嘅俾人搞。咁當然目前仲有一個好似冇俾人搞過嘅，係啦，嗰個頻道係咪先？咁但係嗱，冇辦法㗎嘛，你本身你澳門即係你做頻道就已經少人睇㗎啦，即係做時事頻道。咁然之後呢，你做咗，你仲要咁大嘅概率去舐嘢，咁所以就令到我唔係好想講澳門嘅時事話題嘅。但係係咪我唔講，即係啲嘢就會叫做慢慢就會變好呢？好明顯唔係嘅。嗱，好似嗱，我唔講 A 區啲巴士就哇差到呢，連澳日都出聲㗎啦，真係好神奇嘅。咁然之後呢，亦都冇其他人去講啦。即係好多嘢呢，你會見到，我好似我唔講呢個政府真係唔識做，真係唔知道自己錯喺邊嘅喎。有時候咁，其實政府亦都有聽過我嘅一啲建議嘅。咁嗱，例如呢，我之前講網約車啦，咁近期亦都見到 Uber 終於翻嚟澳門啦，Uber Test。咁我一直都話你唔發新嘅即係車，即係俾澳門市民，咁你起碼現有嘅的士佬，起碼可以即係有一個平台，即係多一個平台啦咁講，咁可以叫到車啦。咁然之後呢，國際嘅旅客呢，可以用到國際嘅軟件，可以叫到一啲的士啦。咁起碼可以舒緩一啲壓力嘅。咁然後呢，之前亦都有講啦，即係澳門會起國家博物館啦。咁當然呢一啲即係好明顯，即係因為我以前有講過呢一類型嘅片，然之後呢，政府肯定係有人聽到，然之後佢就即係吸納咗一啲嘅意見去做出嚟嘅。因為其實除咗我之外呢，你亦都見到冇任何一個頻道係會講呢啲嘢嘅。即係我話澳門係需要個博物館嘅，博物館可以為澳門帶嚟啲咩收益，然之後可以為澳門帶嚟啲咩類型嘅人才。咁佢嘅職業點樣可以多元化啦？然之後佢點樣可以帶起澳門嘅經濟啦？即係點樣去結合澳門，即係有呢個除咗叫做人哋所認知就係得賭場，係啊。咁其實唔應該嘅，因為其實你香港都有國家博物館，咁然之後呢，澳門應該都要有嘅。特別咧，澳門一個咁特別嘅即係中葡，即係叫做交流嘅地區啦。咁其實無論喺叫做體育方面啦，定係博物館啦，即係文化方面啦，咁同埋其他嘅休閒娛樂咧，咁其實澳門係有更加即係有好多可以做得更好嘅空間存在嘅。咁當然唔係話一味即係谷起澳門經濟就搞得掂啦，即係而家嗰啲外勞嗰啲問題，咁其實唔係話你經濟好就完全可以搞掂噶嘛。咁外勞嗰個額咧，好明顯就係即係中央要求澳門政府去即係要交功課噶啦，即係我嘅理解啊，純粹個人理解嘅啫。咁佢又唔可以大幅度去 cut 佢嗰個叫做人數啦。咁但係點樣可以令到澳門市民容易啲去揾到份工啊？咁就係只可以揾更加多嘅產業出嚟咯，即係創造更加多嘅職位啦。咁但係嗱，澳門政府從來都唔會話我要創造更加多嘅職位而去解決外勞問題嘅，佢唔會咁樣講嘅，但係佢會做嘅。咁但係要從咩方面去做，就佢唔識諗咯。等於早2年佢叫做即係拎住支盲公竹亂咁指，就話又要搞咩元宇宙，又話要搞乜鬼中醫藥。咁其實呢一啲好明顯係唔會有任何嘅幫助㗎。而首先佢嗰個門檻太高啦，即係外勞亦都即係就算嚟到澳門嘅亦都唔多，係啦，解決唔到阿爺嘅指標嘅。咁你肯定要發展一啲同旅遊業相關，而且又可以帶嚟高增值、高產業嘅嘢，即係例如我之前所講嘅博物館之類嘅嘢啦。咁呢，嗱，我係觀察咗一段時間嘅。自從我唔去特登俾一啲 concept 出嚟之後呢，你會見到，佢就只會識得去按照我之前所講嘅嘢呢，即係照做嘅啫。咁我亦都即係安慰嘅，我亦都覺得 OK 嘅，即係起碼
佢有人見到點講啊？講一啲有用嘅嘢出嚟，佢係會做一啲嘢嘅。咁當然唔係話100%會照做啦。咁但係佢都會參考一啲嘅意見嘅。咁但係外勞嘅層面咧，始終都係未有好強而有力嘅方法去解決嘅。咁所以嗱，連香港嗰邊都頂唔順啦，話哇澳門呢邊叫做咁有錢，咁但係咧成班後生仔一畢業咧就出嚟做外賣仔揸的士，即係大學生啊。咁然之後咧之前嗰個氹仔街市開仲型嘅一個 CFA。即係叫做咗1-2年嘢，幾年嘢，跟住之後咧，咁佢因為冇上升空間啊，亦都做唔掂啊，咁佢竟然係會選擇出嚟即係氹仔街市嗰度創業㗎。嗱，咁佢講到好冠冕堂皇啦，因為佢覺得做銀行做到悶啦，點樣啊，咁但係其實老實講，如果我哋個 market 係健康嘅 healthy 嘅，咁就算佢唔做銀行，佢都可以跳去其他企業做噶嘛，係咪先？佢 CFA 嚟嘅喎，即係佢好多正常嚟講，一個咁嘅專業人士，佢應該有好多嘅出路先啱嘅。即係可能佢覺得銀行壓力大，佢要選擇一個相對冇咁大壓力嘅環境，其實佢可以揾到嘅。或者佢覺得銀行唔夠挑戰，佢可以向上游。但係而家就係冇呢一個環境俾到佢。咁當然我唔係話即係 focus 喺一個人身上面啦嚇，而係呢一個係一個澳門即係年輕人一個普遍嘅情況嚟㗎。即係好多年輕嘅人啦，咁佢唔想返橫琴，然之後咧就喺澳門就只可以做一啲叫做厭惡性工作啦，即係咁講，冇辦法嘅，因為你職位少啊嘛。咁當然有啲人話唔係喎，我明明揾到喎。咁嗱，我只可以講呢樣嘢叫做幸存者偏差啊，一定有人揾到嘅，係啦，肯定會有人揾到嘅。咁即係等於呢個世界上再窮嘅地方咧，都會有人發達嘅。咁但係而家講緊係個普遍率啊嘛，即係而家大圍係揾唔到啊嘛。咁你唔可以拎住話10%、20% 人揾到就叫解決問題啊嘛。而家係80%嘅人都解決唔到啊嘛。嗱，咁而家呢個即係狀況咧，係仲衰過當年沙士嗰個經濟狀況㗎。係啊，即係啲年輕人揾唔到嘢做，然之後咧，咁個市場亦都冇任何嘅復甦啦，然之後亦都唔願意去請即係新人啦，即係好多重嘅打擊嘅。咁首先可能 AI 咧有少少影響啦，咁但係你話 AI 係咪真係會影響到咁多人冇工做咧？好明顯就唔係啦，係咪先？佢個影響最多係5% 度嘅啫，老實講。咁然之後佢 AI 5%，咁然之後咧市場經濟亦都唔係好好，即係企業亦都唔係揾好多錢。咁多重夾擊之下咧，就形成咗而家即係外勞，因為佢一直喺度做緊啊嘛，咁佢亦都唔會走啦，係咪先？咁然之後咧就好多工作，就算本地人想做，佢都冇辦法俾你做。咁佢就算你即係澳門政府嗰邊，佢 cut 咗一大班外勞，咁但係咧某啲企業咧，即係特別是啲比較大嘅企業咧，佢會選擇將成個工作咧外包出去，然之後咧就等其他公司去請外勞，然之後佢再叫嗰間公司去俾服務俾佢。咁所以咧亦都唔可以直接去幫到澳門嘅一啲市民啦。咁但係你叫佢即係大刀闊斧一嘢 cut 1萬幾2萬個外勞，佢又唔願意，係啦。咁所以咁樣嘅情況下邊咧就死症嚟㗎啦，係啦。咁澳門嘅即係後生仔咧，就而家叫做面臨緊即係日本當其時啊，叫做失落嘅一代啊。咩叫失落嘅一代咧？咁其實就係即係其實當年日本亦都曾經試過嘅，咁就有一班人咧。咁佢大學畢業之後咧，又係揾唔到嘢做。咁跟住之後咧，咁佢就喺屋企嗰度咧就攤屍啦。然之後咧，或者出去做啲厭惡性嘅工作，冇辦法向上流啦。咁如果你話呢個情況淨係1-2年咧，咁其實影響唔大嘅。咁但係哇，而家講緊個影響可能係5年嘅，5年以上嘅，咁個影響就好大啦。咁佢哋就會導致佢相比起一個fresh grad，佢個起點係同人哋一樣嘅，咁但係佢老人哋5歲，
係啦，咁就算佢一樣都有大學學歷，然之後佢都可以即係唔係叫老啦嚇，但係企業咧佢就會唔願意去請你㗎啦，因為佢會覺得哇你又老佢5歲，然之後咧你可能要求嗰個工資會高過一個啱啱畢業嘅人。嗱，咁樣嘅情況係一個惡性循環嚟嘅，咁嗰班人咧只會不斷地唔想做，係啦，咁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嗱，咁我當然希望即係澳門嘅言論自由咧係可以進一步放寬啦，即係唔好似之前咁嚴啦。即係你睇下論盡又收個皮啦。咁你話佢係咩原因收皮？咁其實好簡單啫，因為嗱首先佢嗰個言論相對激進咗啦，嗰一段時間。咁其次，咁佢又俾政府嗰邊咧即係 cut 鬼咗佢個銀行 account 啦，咁佢收入亦都受限啦。咁多重原因下邊咧，佢發覺真係搞唔掂啦。咁佢自己啲記者亦都即係又俾人告啦，係咪先？咁可能連記者都冇啦。咁樣嘅情況下邊咧，咁即係澳門叫做非官媒就冇晒咁滯㗎啦，係啦，就剩翻一啲唔係好即係相對地唔好出名嗰啲唔知咩媒體啦，係咪先？咁反正佢乜嘢都話又要拉又要鎖，又同你講法律，咁然之後又話你咁樣講唔啱，咁樣講唔啱，咁其實咧就會搞到咁咪大家唔講啦，係咪先？唔講，咁然之後咧，咁佢又發現唔得喎，唔講又冇人，即係佢自己又唔知道做乜好喎。咁你都知啦，即係政府嗰班人係咪先？咁佢又冇乜點翻過出邊啲工啦，亦都唔知道出邊翻工係咩樣啦。咁佢就自己喺度自我幻想咧，咁永遠都係同市場脫節嘅。嗱咁其實最主要係嗱，點解我會少咗喺YouTube 呢度講嘢咧？咁首先其實有幾個原因嘅。嗱，首先咧，即係 YouTube 佢本身個流量亦都唔多啊，即係相對地全球嘅咁多個平台入邊，佢喺度減緊啊。咁所以咧，咁其實有時候我講一啲 topic 咧，喂，我去其他平台，即係我嗰邊另外一個平台啦，係得700幾個即係 follower 嘅，咁但係咧，竟然係講緊我可以有400到500萬嘅即係流量㗎，係400-500萬喎。嗱，咁我喺呢一度即係出條片，然之後即係講咁多嘢啦嚇，係咪先？咁你會見到我有過千嘅 follower，咁但係咧嗱，好老實講，我都係覺得即係1000幾百嘅啫，即係個流量，即係唔會多嘅。咁但係我去另外一個平台，我係講緊係幾百萬嘅流量喎。咁所以咧，如果你係有時候想聽下我廢噏咧，我會喺另外一個平台會更加多啲嘅。而冇即係我暫時都係會覺得我喺另外一個平台喺呢即係比較之下咧，會比喺 YouTube 咧係更加舒服嘅。咁今次就講到呢度先啦，有乜嘢就下邊留言討論啦，拜拜。